Hello，我哋今日玩呢個嘅 Agario， 哈哈。好啦 ，China， 專登整 China 呢個名 ，China，I love you，呢奸笑聲，簡直係，咦啲人呢？唔見嘅，10個人喂，好多人啊喂，好多人喎喂。唔好食我啦！區區咁細個喂，哇！見你啲唔啱見嘅嘢，呢啲好開心喂，又開心又快捷又開心喂，唔好分叉唔好分叉，又開心又開心，又開心，好開心啊！喂，多謝，我突然間分開佢，食唔到我，食唔到我，食唔到我。應該都唔食嘅。哇，好多人啊喂！唔好食我啦，唔好食我，唔好食我。哇，成堆人喺度，大菌食細菌。呢個都幾大嚿下。哇，呢個仲大嚿。你死啦你！你俾人包插住，唔好啦，唔好食我。我區區咁善良，點解要食我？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哇，呢下真係送頭啦，見到。喂，唔好食我！哇，唔好食我！好大嚿啲人玩呢隻 game 真係恐怖又快，恐怖又開心。但係點解冇乜人食，冇人送頭俾我？送頭俾我啊！齒輪嚟，嚿咁大嚿嘅。喂，多謝，多謝，使唔使送俾我？送俾我，多謝。哇，呢個唔好啊，唔好啊，想食我想食。喂，黐線噶！好啦，我個名先，唔好叫 China， 叫 Doggy。呢隻狗可愛的狗狗啊，好大嚿！哇，多謝晒！一開始送個頭俾我，哈哈。呢個都唔會食我啦。見到一個好細嚿嘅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喺呢個多健生活，咁細嚿嘢，佢邊度會食我啊？真係啊，真係唔會咁大嚿，分開又咁細嚿。好多，但好多嗰啲唔知乜鬼嘢。Indonesia， 我一分開俾人死，一分開就死噶啦喂！呢個hello， 唔係嘛？一開始送頭咩？喂，多謝。哇，真係啊！喂，佢其實我唔覺得一分開一定死。喂，咁大嚿嘅，走先。哇，呢個仲大嚿。喂，呢個齒輪點行？咁細粒嘅嘢食唔食啊？喂，唔好啦！喂，唔好啊！係咪專登㗎你？唔好啊！唔好食我。俾啲齒輪玩咗，玩死咗。唔好啊！走位！幾時之後翻埋一齊啊喂！
我都係合翻埋一齊，終於。喂，講咁多次啦。喂，好大嚿啊！啊，你食你分開。哇哇！有啲咩好食呢？附近呢個好食。啊，Doggy，大家 team 㗎喂。好想食呢嚿嘢。好細粒有啲，多謝。喂，一分差嚟死咯！哇，你真係送頭送到咁嘅。喂，有啲我見到有啲俾人食咗。多謝。我分開得唔得㗎咧？我見到入邊有個人匿埋。呢個送頭啊，多謝。喂，唔好啦。個個都係送啊，冇理佢。哇，黐線嘅。好啦，今日試玩嘅啫。其實呢條片都差唔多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就撳個 like 啦。如果有啲咩講喺下面留言。我哋下條片返嚟再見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